廚藝咩啊？面咧污糟咗，係咩？啊！喂呀，廚藝啊，大個仔啦，冇人喺你身邊點算啊？咁嘅，做咩啊？哇！做咩啫？冇條毛巾幾好用喎。點啊？搞掂未啊？哇！差少少，輕輕地喎。啱㗎啦，咁先乾淨㗎嘛。誒，吉吉地喎。有講過咪即係見效咯，收爹啦！點啊？搞掂啦？係，仲白淨咗添。係？你有冇驚啊？唔係，一陣先，啲嘢食凍啦，食咗先啦。哦，咦？你塊面都污糟咗喎，我幫你抹啊。